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 Chichi Lab，又係分享德國生活。今日咧好特別，又係請咗個特別嘉賓 Bonnie。Hello，Hello，佢之前咧都係喺英國讀書，咁之後咧就去咗一年係咪啊？德國嗰度做實習嘅。其實我就喺英國咧，就係讀呢個 pharmacology 啦。咁佢中文就應該係叫做藥理學，就唔係藥劑師嚟嘅。咁佢就最主要都係做一啲比較即係 lab 相關嘅嘢啦，即係關於一啲研製新藥咁樣嘅。咁我揀嗰科咧，其實佢就係有 include 埋一年嘅即係 working experience 咁啦。咁即係其實佢都係預咗你可能係 year two 之後咧，就要自己去揾工，咁就揾一年。咁做完呢一年之後咧，就翻去繼續讀翻書咁樣嘅。咁嗰陣時咧，因為其實我嗰間大學咧，佢就本身都有同德國嘅一間好知名嘅藥廠啦，咁就不嬲都做開有啲合作嘅。其實佢會每一年都會過嚟即係 interview。佢係第一間即係俾 offer 我哋嘅公司啦，咁樣咯，係咯。咁有啲唔同嘅藥廠係唔同國家，可能喺非洲又有啊，其他歐洲國家都有，或者喺英國本土都有一啲實習嘅機會嘅咁樣咯。即係啲 life science 嘅科目嘅學生啦，咁就過去藥廠嗰度去實習嘅。咁我就好好彩啦，咁就俾佢揀中咗，咁所以我就唔使話頭痕嗰一年要揾咩工咁樣咯。而你嗰個性格可能好 match 佢哋想要嗰樣嘢，係咪咧？其實我都唔知啊，因為其實佢 interview 嘅時候都唔會話問我哋啲好學術嘅嘢，咁佢都係其實好 chill 咁樣，佢係即係個德國人係挨晒喺度啊，隻腳晾咗喺唔知邊度，跟住就喺度同我傾下德國同英國有咩分別啊，係咯。或者係我喺英國即係同其他人點樣啊咁樣，即係其實佢都完全冇問到我任何有關嘅，跟住我係。即係所以其實我 interview 完之後，我都覺得啊，佢應該唔會揀我啦，佢都係咁樣好似喺度 hea 我咁 hea 樣。你。咁跟住，但係過咗一排就突然間收到個 email，點解佢突然間揀我咁樣咯？咁但係我就好好奇，即係譬如話點解你喺英國讀書，咁點解你又有一個德國讀嗯。去工作嘅機會？點解英國佢嘅大學又唔會去連返？譬如英國嘅藥廠，英國冇藥廠咩？點解一定要去德唔係，國？其實英國都有好多藥廠嘅，咁不過因為嗰陣時英國都即係仲係歐盟裏邊嘛，咁其實佢都嗯同好多唔同嘅藥廠啦，咁其實都有聯繫咁樣嘅，即係我間嗯學校啦。不過其實佢哋都好複雜嘅，即係總之佢哋每一年都會收我哋學校嘅學生啦。咁但嗯。係其實佢本土我知都有啲德國嘅唔同大學嘅學生都會去嗰度，可能做啲 placement 咁樣咯。係啦，哦，都係即係一以我年實習。餘嘅記憶咁樣，唔係一年嘅，佢哋可能幾個月咁樣咯。哦，即係幾個月。真係如果 full 一年就淨係我英國嗰班咯。咁佢要你做啲咩㗎？通常日常嘅話，因為你去咗差唔多一其實年。我嗰間藥廠啊，咁都其實幾大規模嘅，咁佢就有好多唔同嘅科啦，即係有啲可能係比較係研發一啲疫苗啦，有啲係針對 cancer，然後有即係可能心臟啊，或者一啲腦神經科咁樣嘅，咁就啱啱啦，佢即係我哋有6、7個同仔啦，咁就會俾佢係 scatter 晒去唔同嘅部門嘅，咁就我啱啱咧。就係 interview 我嗰個啦，即係比較大粒嗰個人咧，就揀咗我係去 under 佢個 lab 嘅。咁佢個 lab 咧就係專係做啲老人痴呆症或者係帕金遜症嘅一啲即係屬於腦神經嘅嗯。一啲藥物咁樣啦。咁可能大家對呢個藥理學就冇咩知識啦，即係但係其實如果譬如你可能研究一隻藥啦，咁你最少起碼都要10年時間嘅。咁甚至20年時間都有機會嘅，即係特別可能而家因為即係比較簡單嘅藥物都已經即係調配咗出嚟啦。咁如果你想新處方，其實用嗰個年數都更加即係多啦。所以其實我去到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參與任何呢個研發嘅過程嘅，咁反而可能佢係想我可能用呢一年去幫佢將一啲 protocol，即係將可能一啲實驗嘅步驟或者一啲儀器，咁就可能將佢 tune 到更加精準啊，或者用一啲更加少嘅更加少時間或者少
資源底下做到同樣嘅嘢啦。嗰一年其實佢俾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啲task 都唔同嘅，咁但係就唔會好似即係大家諗，我因為喺藥廠裏邊而有幸成為即係研究藥物部分，咁其實就唔係嘅。咁我哋都係以我所知啦，我哋幾個人都係做啲比較係 basic science 嘅嘢咯，即係可能係即係理解一啲proteins 同 proteins interaction 點樣 work 啊。咁就睇下呢一個 interaction 會唔會真係可以擺到喺藥物嗰方面咁樣，即係總之都係即係一句講晒都係啲 basic science 嘅嘢嚟嘅。即係都係當你哋係一個學生，可能就係實地考察。係啦，即係好似嗰啲考察團咁樣。即係佢會俾一個好細嘅 project 我哋咁樣咯。咁係啦，咁每個人自己都有個 lab 啦，咁裏邊有啲 technician，咁然後 on and off 我自己嗰個 lab 咧就比較 free 嘅，因為我老細咧就好大粒嘅，咁所以咧佢就比較係做一啲多少少 admin 嘢咯，係咯，咁所以佢俾我個自由度就更加大啦，咁亦都有時令到我唔知自己做緊咩啦，咁所以我就會周圍喺唔同 lab 嗰度玩咁樣。咁你去到呢間藥廠嘅時候，你最印象深刻嘅係乜嘢啊？如果最深刻又唔係話叻喎，咁反而可能係佢嗰個運作模式都幾得意嘅。英國又好，或者我之後翻到香港都有即係繼續做一啲 lab 相關嘅嘢啦。咁都會偏向係有個 fix 咗嘅時間，可能會希望你係around 9點到10點就翻到去個 lab 度啦。咁然後可能你做到6點啦，咁就收工咁樣啦。喺德國嗰度咧，咁就張卡咁就要打卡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幾點到，即係你幾點嚟到咁樣啦。佢就冇個 fix 嘅 time 去話你一定要每一日9點鐘嚟啦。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可以朝頭早5點、6點嗰啲時間到翻公司噶啦。咁然後你做，咁你做夠8個鐘啦。我唔記得咗計唔計埋 lunch 啦。咁計埋 lunch 啦，2點鐘，咁其實你就可以收工噶啦。對於我哋學生嚟講咧，其實佢嗰條 rules 係冇咁 strict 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譬如我譬如我今日翻咗12個鐘，咁其實我係賺咗4個鐘嘅，咁所以咧可能譬如我每一日都翻12個鐘啦，咁我變咗可能一個星期可能有1-2日就唔使翻噶啦，咁樣咯。嚇咁好嘅？唔係咁，我知即係只要我 fulfill 咗呢一個星期我要翻到嘅鐘數咁樣啦。咁當然我要呢啲即係我都要同我老細請假嘅。咁但係總之就我冇翻，咁佢就會自動嗰張卡就扣咗我8個鐘咁樣啦，類似豉油。你中意幾時翻？係啦，你中意晏晝12點翻都得㗎，不過你8點走咯咁樣咯。但係你一定要做到佢俾你嘅 task。當然啦，咁你要做到即係所以你就要自己個 time management，即係譬如你個實驗係即係 set 咗由幾時到做到幾時，咁你咪因應翻嗰個時間你翻嚟咯。咁或者可能你嗰一日就係做一啲 paperwork 嘅，去 analyse 一啲 data 嘅，咁你中意幾時翻都得㗎。即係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早翻嘅，因為嗰陣時可能冬天啦，咁佢嗰個好快就天黑啦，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天黑先翻工，我好危險啦。咁所以我就好中意5點鐘起身，跟住就6點鐘翻到。咁6點鐘翻到咧，你其實2點鐘你就已經係放工，你就可以即係享受晒你成個下晝去 chill 又好，點都好咁樣咯。咁你住嗰個係咩城市啊？係大城市啊，定係細城市啊？係一個好細嘅城市嚟嘅。我陣間俾個名你，跟住你幫我打喺下邊。我記得係 Ulm 啊嘛，我好似嗰陣時都有去過。唔係 Ulm 咧，係一個比較大啲嘅城市。Ulm 咧就係愛因斯坦嘅出生地嚟嘅。咁佢就距離我嗰個城市就係好似1個鐘火車定半個鐘火車。我嗰個城市叫 Biber Andres 咁樣嘅。Biber Andres。類似咁樣呢度得。好，大家睇留意字幕。你嗰陣時係喺藥廠嗰度嘅時候咧，你有冇認識到譬如啲德國又係一齊以學生身份去做 lab 嘅人啊，或者有啊，我嗰個 lab 就特別多學生嘅，咁所以我就識咗唔同嘅德國朋友啦。咁其實佢哋都對我好好嘅。咁有一樣嘢咧，其實都唔係後悔嘅，不過我個人資質有限啦，我真係學唔識德文啦。咁雖然其實上堂嘅時，即係其實佢哋個即個藥廠好好嘅，咁佢都會安排每一個星期都會有1節嘅時間學德文啦。咁我真係學唔識咁點
點算咧？咁冇計噶嘛。咁但係就係所有德國，即係所有我見到嘅德國人啦，其實都對我好好嘅。你話你德文唔係咁好，跟住嗰唔係唔好啊，啲人我唔識啊。啊唔識唔識，係啦，咁但係咧，反而即係同我呢個咧，即係英文又唔係 first language，然後佢哋嘅 first language 又唔係英文喎，咁哦，所以變咗佢哋同病相就憐，係啦，即係佢哋又唔驚我笑，佢又唔驚佢笑我咁樣啦，即係大家用一個唔係自己嘅 mother language 去傾偈，咁反而就仲好啦。我對比起其他英國 friend 啊，我其他英國同學仔佢哋就比較抱團咗一齊嘅，即係可能佢哋五六個，即係其實我都同佢哋 friend 嘅，咁但係咧佢哋就真係好似 so far 冇識到德國嘅 friend 啦，哦反而啊，我係啦，仲以為佢哋咁佢哋係鬼同鬼會黐埋一齊，鬼冇啊，打反而係佢哋即係就係英國人，反而就黐埋咗一齊啦。咁我有時都會同佢哋出下街啊，我有時會去佢哋住嘅地方啊，去整啲德國嘅我記唔記得叫咩名？總之德國啲好似通粉咁樣嘅咧哦，，Käse Spätzle 咁樣嗰係係啲，，Kansas 係啦係啦 Stress 啦，啱啊啱啊，係啦你嗰啲啦，仲記得係啦係啦。咁佢哋係教我由麵粉開始猜嘅。吓咁勁，佢哋竟然識㗎，係啊，因為我同佢哋講，我真係好中意，我嗰陣時係好迷戀呢樣嘢嘅。嗯咁跟住佢哋就即係可能女仔方面，佢哋煮嘢食又好好咁樣，跟住佢哋就教我整啊。跟住佢哋喺我臨走嘅時候就送咗一啲專係整嗰嚿嘢嘅嗰啲嘢啦，冇用過，sorry。嗯，呢樣嘢真係要問嘅，德國仔靚仔啲定係英國仔靚仔啲？德國個仔咧係，我就算係去火車站一啲售票員咧，我都覺得哇，好正，哇，好正。